大家好，我哋又嚟一個遊戲。今日咧，我咧就香港培根咧就會幫 Popo 隊長咧，因為咧我哋未拍片嗰陣時咧，佢叫我唔好叫佢 CC，所以而家大家叫佢對 Popo 隊長就得噶啦。OK，我哋而家開始遊戲。咁咧，我哋可以見到佢咧，佢只係玩咗27日嘅，但係咧今日咧會改變噶啦，新郎。咁呢個人開咗，所以我哋冇得開。呢個人又開咗，所以我哋又冇得開。咁我哋就喺呢度開啦。OK，Popo 隊長，我喺度啊！過嚟，我喺度啊！我喺最右左邊，係啦，呢度。OK，我哋已經有好多人入咗嚟啦。大家要記得買呢個啊，叫香港培根啊，記得要買咗佢。如果你買咗佢，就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啦。OK，咁大家都應該睇過呢個影片啦。咁如果冇睇呢個影片，可以入返去嗰度影片添。嗰影片都係只係我同佢讀完99嘢嘅。咁咧，我知道大家咧都覺得咧，Popo 隊長咧嘅帳號換咗，因為佢個戶口唔見咗，佢唔記得密碼。OK。咁我哋而家攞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拆咗呢隻狼先，睇睇佢有冇 wolf pelt。佢有 wolf pelt 添。OK，我哋而家去開呢個寶箱。我哋有隻矛。咁大家而家可以入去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要做個地圖先。咁地圖咧，只係要3木就得噶啦。OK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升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攞。原來已經可以製造咗個地圖。咁咧，我哋可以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咧晚上嗰陣時咧，我而家係攞緊兔子腳啦。而家咧都係俾緊 Popo 隊長。咁咧，最終咧都係冇兔仔腳。
咁咧，我哋而家揾唔到兔仔腳，所以我哋要仲揾。咁而家我哋要等多一陣。咁咧，而家揾一個兔仔睇睇佢有冇先。哎呀，佢冇先。咁咧，你順我喺呢度咧就可以噶啦。頂，睇下呢個有冇先。原來呢個冇。咁咧，我哋睇睇有冇，睇下 Popo 隊長可唔可以俾我哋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而家仲未三級，所以我哋仲唔可以救小朋友。誒，原來咧，我哋可以揾，我哋已經揾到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只係有25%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咁樣有2級咁樣嘅。同埋咧，呢度係最側邊嘅，同埋呢度只係有3個，所以我哋可能唔可以救到呢個小朋友。因為係0比5，呢度應該有5個，但係得3個，所以我哋冇得救啦。呢度有個係啦，呢度有人開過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入去。Popo 隊長，你有冇一啲兔仔腳可以俾我呢？如果有，可以俾我。咁我哋揾一個繃帶。咁而家 level 3啦，咁我哋可以完全啱啱好可以救到小朋友。咁咧第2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死咗都係唔關鹿事，因為咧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唔會有鹿會追到你嘅。
我哋而家救緊小朋友啦。咁我哋而家終於救咗個小朋友啦。我哋揾到 good set，咁即係我哋可以攞一啲好啲嘅嘢。OK。咁咧，我要食飯啦，但係冇事。咁我哋而家可以返去啦。順便我哋要食一啲嘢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去開寶箱先。唔係，我應該要叫開嘢先。我哋已經路過咗啦。咁咧，寶箱就喺度啦。咁我哋而家開緊呢個咧，就揾到呢個好勁嘅大炮啦。咧大炮咧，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咧浪費得太快。咁咧，我可以展示俾你哋睇，係浪費得太快啦。同埋咧，好啦，咁快咧就會好晒噶啦，咁咧就會令到你慢嘅，所以大家冇得犯咁喎。OK，睇睇。咁咧，我哋啱啱升級咗到 level 4啦。咁而家有流星落嚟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呢啲流星咧，其實唔使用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嘅重點咧，只係咧要救翻個小，我哋咧只係要，我哋要俾阿試試一個槍，試試呢個係送俾你嘅。呢把槍係你喺惡教嗰陣時用嘅，睇下佢幾開心。
咁我哋而家跟住佢，其實睇下佢去緊邊啦。佢原來去咗嗰度。佢而家有嘗試喺度種緊。咁如果你哋真係肚餓嘅話咧，可以即刻殺咗一個人，即刻食咗佢。因為咧，你個血咧係唔會，因為咧你個肚咧，因為你嘅食，如果你餓嗰陣時咧，你就冇得可以治療翻嘅。但係咧，你嘅血量就可以治療。係啦，好似我咁樣，我如果餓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即刻攞呢啲出嚟，而家食佢，可以食到黃色嘅。呢啲嘢就係冇用嘅。OK。食啊。OK，咁。你食唔食啲奶燉蛋啊？阿邊上緊嚟啊！OK，咁我哋而家開呢個啦，咁我哋可以攞呢個，攞翻呢啲可以食翻啲好嘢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喺醫院度攞啲嘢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係去緊去攞啲嘢俾佢食。咁咧啱啱好咧有啲嘢要嚟殺我哋，救我啊！哎呀，死咗添！虎婆隊長可唔可以幫你救啊？但係咧，我信咧嗰個喺營火嗰個人一定會可以打到起嘅。所以你哋兩個可唔可以幫我啊？我呢度已經有繃帶啦，但係你要小心啲。有一個好大，有一個黑色嘅，有一個係狼。但係今日可以唔使擔心，因為咧今日係惡教打嚟嘅，所以咧夜晚嗰陣時咧佢唔會過嚟嘅。咁咧啱啱咧，因為史詩見到史詩隊長，唔係夫婦隊長咧，就揾到咧佢就揾到一個寶石。之後咧佢覺得咧唔得，所以佢就出翻去，但係冇事嘅，我哋可以等多一陣。咁講解嘅期間咧，嗱，咁如果我哋受到呢個情況咧，咁咧因為咧喺醫院嗰陣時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位置咧，咁咧所以咧夜晚嗰陣時咧會有啲狼咧會入嚟醫院嘅，咁咧但係咧鹿唔會入到嚟嘅。咁而家我哋睇睇人哋講緊啲乜嘢先。咁咧有個人咧，一個觀眾咧同我講，你嘅外星人餐可唔可以借俾我啊？咁咧我可以幫我哋做一個地圖啦。咁咧人哋做咗啦，我攞小朋友大家過嚟啊！呢個就係CC隊長講嘅。咁而家有兩個人喺度過緊嚟啦。順便咧有 Pet Trader 嚟咗，但係咧我哋唔使理。
我哋要揾人救咗我哋先嘅。而家 C.C 係過緊嚟打我哋啦。咁咧佢用佢嘅超級好嘅槍咧，你要幫我打啦。咁咧佢特別咧可以打到嗰個人，但係咧佢而家要打返佢。咁咧我哋終於可以攞到啦。咁咧而家咧佢會用個繃帶救我。O.K. 攞返啲嘢先，之後入返去，攞返多啲繃帶。咁咧，其實咧每一個地方咧都係有一個醫療，有兩個可以醫療嘅嘢嘅。咁樣我哋而家攞晒啦，我哋可以走啦。因為我哋冇燃料咧，所以我哋揾唔到，但係冇事嘅，我哋一定可以贏到呢個遊戲。咁咧，我哋要即刻斬啲樹。哎呀！咁咧，CC 隊長死咗，但係我哋要等一陣先可以救佢，因為要就快夜晚啦。咁咧，等緊夜晚嘅期間咧，我哋可以斬啲樹。咁咧，又有人死咗啦，但係咧，我哋冇事嘅，我哋兩個一定會救到佢。咁咧，我哋就順利救返佢啦。咁我哋要攞返人哋啲嘢先。咁咧冇事嘅，因為咧，總之咧，我哋一直跳一直跑咧就可以到噶啦。同埋咧，只係有40幾秒，同埋咧，我知道咧，我哋一定會輸嘅。我一直跑就得噶啦。咁咧，我要用一個繃帶先。咁咧，我哋救咗佢啦。咁咧，原來咧呢啲咧可以用嚟升級嘅。OK。咁我要食嘢咧，但係我冇事嘅。我死咗都有個繃帶可以救到我嘅。咁咧，我哋有個毒矛啦。咁即係咧，如果咧我哋打兩下隻狼咧，佢咧都係會有啲傷害嘅。
呢個係第一個小朋友。OK，我哋而家返到嚟啦。食啲嘢先。咁咧，而家得3個人，但係我哋都可以攞返人哋啲嘢先。咁咧，我又要分返你呢啲嘢先。大家可以咁樣分。